一齊跟團去奈良吉野山睇櫻花。行きましょう。飛大阪嘅朋友可以自己去，不過我哋今次主要玩名古屋周邊，咁啱有一日團可以即日來回。經過4個鐘頭嘅車程，終於到埗，沿路行過去，遍地都係櫻花，不停咁影。去到目的地，一目千本，簡直係櫻花海，真係好震撼啊！2個鐘頭後上返旅遊巴，瞓醒就到明日香村，可以一次過影到油菜花、櫻花同埋古墳。睇完就出發去休息站食埋晚餐。呢個櫻花團圍返港紙760蚊一位，包2餐小便當同埋松板牛壽喜燒，味道都 OK 嘅，仲送埋士多啤梨。阪急交通社仲有好多旅行團，大家去日本之前不妨打開望兩眼。早唞。